彌賽亞。嗱，彌賽亞呢個字咧，俾人感覺上咧，即係話拯救者啦、救主啦，係嘛？老實講，你諗真啲，你唔同需要咧，嗰個拯救者係唔同嘅喎。咁啊，如果我喺度即係用緊我 computer，我 computer crash 咗咁講啦，係嘛？我最需要係咩咧？我最需要一個人嚟到幫我咧，就搞掂個 computer 啊嘛。咁嗰個咪我個拯救者咯。啊，如果我哋喺出邊咁講係嘛？一下唔記得帶荷包咁講係嘛？好啦，而家要喺旺角行翻嚟，咁我需要打個電話去揾一個人出去俾啲錢我，或者點樣樣等我可以坐到車翻嚟咁講。咁嗰個咪我哋拯救者啦，係咪？所以嗰個拯救者咧，就睇你個需要嘅。喺聖經入邊咧，彌賽亞係一個點嘅拯救者？究竟係一個政治嘅拯救者，一個經濟嘅拯救者？究竟係一個乜嘢嘅拯救者？好明顯咧，就係話呢個係一個屬靈嘅拯救者嚟嘅。就在彌賽亞嗰個字咧，係希伯來文咧嘅意思咧，就係被膏者。嗱，有兩種人喺舊約入邊咧係有被膏嘅，一個就係祭司啦，尤其是大祭司咁啊，就膏喺頭嗰度嘅。另外就係皇帝啦。咁我哋而家講彌賽亞或者我哋講基督嗰個字咧，應該咧就係嗰個係政治嘅，即係皇帝被膏嘅意思嘅。點解會喺呢一度出嚟咧？你諗下，如果我哋話屬靈嘅拯救者，唔係應該係祭司好似啱啲咩？嚇，唔係嘅，因為咧呢個拯救咧，我哋話係一個新天新地一個拯救咁嘅意思嚟嘅。喺舊約入邊咧，有一個皇帝叫做大衛，咁呢個大衛咧就神咧就話佢嗰個朝代咧係會永遠嘅。嗱，喺世上冇一個朝代咧係可以永遠嘅。實際神已經係同咗佢講咧，就係話佢個朝代可以永遠，就因為咧佢個朝代咧係一個屬靈嗰個 fulfillment 嘅。咁去到新約咧，我哋知道啦，基督出現嗰一刻咧，嗰啲人就係咁諗啦。嗰啲人諗下，誒大衛，所以咪係一個政治嘅咯，係嘛？咁一個皇帝嚟嘅咯，係我哋需要一個皇帝，我哋需要一個咁嘅拯救者。但係最重要嘅唔係我哋嘅政治啦，唔係我哋國家啦，唔係經濟，我哋最重要係咩咧？係一個屬靈嘅拯救者。呢個王係創造天地萬物嘅王。我哋需要嘅咧係一個王喺我哋生命中一個王咧嚟拯救我哋。所以呢個王咧係一個屬靈嘅拯救者嚟嘅。